志涵，今日週末天氣開始唔太穩定啊，有啲地區可能會落雨添。係啊，思齊，要去到下星期中後期高空反氣旋增強，天氣先至會好翻啲㗎。先睇下分區氣温，截至上晝7點，各區嘅最高氣温介乎26.2至到29.4度，至於最低氣温就介乎25.2至到28度。轉睇下風勢圖啊，一股偏東氣流正係影響廣東沿岸，同時高空反氣旋覆蓋華南。預測部分時間有陽光，天氣炎熱，市區最高氣温大約32度，新界再高1-2度，局部地區有驟雨，吹和緩偏東風。展望未來2-3日有幾陣驟雨，下星期中後期天色好轉。預測今日上晝嘅空氣質素健康風險，一般同路邊監測站都係低。預測今日嘅最高紫外線指數係8，強度屬於甚高。跟住睇埋大灣區城市嘅天氣。澳門驟雨，珠海雷暴；中山江門雷暴；肇慶佛山多雲；廣州天晴，東莞多雲；貴州多雲，深圳雷暴。天氣先講到呢一度啦。